啊，因為火雞渣啦！上次咧，我教大家咧點樣去吸引男仔咧，嗰條片咧，好似好多人都好中意喎。點啊？我講嗰啲 tips 係咪好有用咧？大家冇溝到10條8條仔咁樣啊？咁咧嗱，今次咧你睇到個標題啦，連 watch the video 個 title 啦，都講真係一個 How to be a top model，you know？How to be a top model 呢個咧點樣做一個 top model？今次要教你哋咧喺影相啊、平面硬照方面點樣嗱，你嗰個好啲嘅技巧去幫你，令到達到你嗰個 top model 嘅水準咧。不過咧，好老實講都係嗰句啦，你哋唔會做到噶啦，得我先可以做到噶啦。我係火雞渣呢啲咁 top 咁高水準嘅女仔咧，其實咧好多人都叫我去做 model 噶，好多人咧都想我咧做 model 俾佢哋影相，去叫我行 catwalk 又成啦。咁咧，甚至乎 American Next Top Model 都邀請過我去做嘉賓咧，去幫嗰啲水準好一般嘅參賽者教佢哋點樣去影嗰啲硬照嗰啲咁嘅嘢。但係 you know I have so busy, I didn't have that much of time, you know. Time is so important to me because all this time 嗰啲時間咧，我要我嚟扮靚自己，咁所以我梗係唔會做嗰啲咁嘅嘉賓啦。我又唔係為咗錢，又唔係出名，我本身唔使上啲節目，我都大把錢咁出名，而且我本身係咁 top 噶啦。OK， 好啦，咁咧 let's bring into the 標題正題，我哋一齊入我哋嘅正題啦喎，好簡單，教你哋啲少少嘅技巧，幫助你哋咧喺影平面硬照或者咧影相嘅時候有一個好嘅表現啊。第一，我哋先講下五官啊。咁首先咧，我哋咧個眼神啊要非常之有自信噶，因為咧眼神係人嘅靈魂之窗嚟噶啦。我一睇你個眼神就知你對自己有冇自信咧，係點睇自己。咁所以咧，我哋影相嘅時候咧，一定要望住個鏡頭。咁點樣可以令到咧你好有炯炯有神呢個眼神？就係你個眼神要嘗試做到呢個。係啦，咁感唔感覺到我個自信啊？你唔好笑啊！你唔好覺得我玩嘢啊！做 model 就係越騎呢先越出位，越有自己嘅 signature 啊！你個個望鏡頭都係咁望，你唔覺得好悶嘅咩？如果一個 model 啦去擺 pose 嘅時候，但係你唔覺得即刻好唔同好 special 咁樣？所以我哋嘅眼神咧要好有自信噶。就算如果你唔炯炯有神，唔鬥雞眼嘅話，你個眼神都要隻眼有幾大有幾大，係啦，甚至乎眼神係好重要噶。第二就係咧有一個超級 V 面嘅，塊面越尖越好，尖到吉死人好啊！你知唔知好似牙籤咁樣？第時咧有啲 friend 你問咧，牙籤寫啲話咧，我塊面去啊，係啦。咁點樣可以做呢個 V 面嘅效果咧？首先咧好簡單，你個頭要壓到最低，係啦，然後咧壓到最低之前咧，我哋咧要用力將我哋嘅面部埋邊嘅肉咧啜入去，知唔使好口水，好似翠兒咁。見唔見到個效果係好勁好叻咁？所以咧要用力啜實。係啦，塊面冇晒肉啊，好似越冇福氣咁，你哋又要成功嘅，你記住 V 面啦，總之啜實佢啦，然後啜到實之後，仲要噏低頭，係咪即刻有格咗？第三，作為一個 model，點解個平面硬照見到你上身嘅時候，你都一定要好顯示到你個面部輪廓。咁咧，因為咧我咧有時覺得正面真太悶，所以我俾個 tips 你哋，就係咧你塊面有幾高得幾高，因為要表示到你 model 好串噶嘛，隻眼咧好似見唔到人哋咁噶嘛，好高傲噶嘛，所以我哋個頭有幾高畫得幾高。但係千祈唔好忘記咗要望翻鏡頭喎。而家咁樣嘅時候見唔見到啊？係啦，我連嘢都講唔到，見唔見到我個鼻嘅輪廓啊？係啦，我額龜嘅輪廓係啦，咁呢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示範嚟嘅喎。咁咧點解要額到咁高咧？係純粹係唔知點解啲 model 你成日都唔會見到佢哋咁嘅咩？係咪我解釋到純粹係咁，所以我咁教你哋嘅啫。第四，對你嘅嘴唇嘅 expression 都好重要 ，very important，because 可以令到人哋好引人入勝嘅，引人入勝，sexually I like it。咁咧，跟住啦，我哋唔可以咪到咁實㗎，你影相嗰時千祈唔好。咁我又咁實做咩啫？行到特別緊張啦！你嘅嘴唇要做得好有技巧，有個收放字就係咧，好似擘大，但又冇擘大，其實係擘大咗嘛，係咪好難明咧？你首先咁樣，見唔見到個嘴唇慢慢擘大？係啦，個嘴唇可以慢慢變薄雙唇啦，係咪佢好性感？即刻性感咗！如果你普通影相係咁樣咯，同埋加上你有咗個嘴唇之後，係啦，加上少少啱啱我講過我高頭，加埋隻眼，係咪好唔同好有 character？所以我個嘴唇要好性感。係啦，半開合最 sexy， 你唔計可以伸少條脷出嚟噶，先放咗個直擺個嘴先，然後條脷。I look sexy, I'm a sexy girl, I know。第五，開始講多少少頭對落嘅一啲身體部分啦 ，you know。咁咧，首先我哋可以講下手啦，手咧係可以好幫助到你個圖畫冇咁單調嘅影相，真係一下下都淨係一個人好悶噶嘛。咁我哋可以加啲手，咁咧隻手咧點擺咧？越擺越亂越好。係咪即刻好格調啊？隻手咧最緊要就越打晒棘啊，越亂越棘就好，因為咧要表達到嗰個層次感啊，同埋個凌亂美啊。咁你手擺喺度啦，有手喺呢度穿出嚟就咁樣啦。係啦，係有陣時啦，你啲 model 嘅硬照咧有啲手指有啲戒指嗰啲鏈嗰啲嘛，咁啊係啦。如果咧你隻戒指咧係喺無名指嘅，咁你為咗要突出到嗰樣嘢咧，因為你一個成功嘅 model 咧係可以 bring 一個產品咁嘅嘢，咁個牌子先中意你噶嘛。咁譬如咧你手指食指戒指戴住喺食指咁嘛。咁啲人一定望住你嘅，咁你咪成功咗，你嘅個頭部 top model 嘅價值就喺呢度啦，知唔知？所以手咧可以有幾亂得幾亂，然後咧越亂越好，阻住晒你個人打一齊棘咁，唔知咩叫咁擺嘅，你唔見啲 model 成日都咁咩？第六，要識得拉長咧，我哋啦個頭咧同埋個身嘅比例嘅，因為咧有陣時影相你唔聽佢講，唔好縮埋晒個人咧，好似冇頸咁，所以咧我哋大側啲睇下，我哋咧諗自己隻白鴿，
近呢條頸。係啦，頸咧要好靈活㗎。咁呢陣時咧都係嘅，影正面就算冇得咁樣咧，咁呢條頸咧，即刻個人係咪拉長咗啊？拉長收長啲好重要㗎。第7就最後一個成日都會見到嘅影相咧，係咪成日都見到冇？嗰啲咁樣，係呢個唔知點解係咁，好似懶有性格咁，我唔知啊，人哋咁做會咁教你啦。有陣時有啲嘢咧，我都係跟人哋做翻嚟嘅，不過我做得特別唔同，我特別靚嘅啫。咁咧諗住啦，要用所有嘅氣力咧，將你嘅心口咧可以啪，係啦，個心口要諗下要喺個背脊後邊生翻出嚟嘅，係啦，然後咧盡量諗住兩邊嘅膊頭要接埋到，要接埋到，接埋到啦。然後咧我哋個下係咧要貼住自己，係啦。如果你做唔到呢個動作咧，你可以諗下咧身邊有冇啲好縮骨、好度縮嘅朋友，諗起我咁即刻你做呢個動作，或者你諗下個朋友咧問你，你可唔可以借啲錢俾我啊？我冇錢㗎喎 ，OK， 咁你就會好自然做到呢個動作，唔使教你即刻做到。我冇錢㗎，冇錢啊，唔係嘅，可唔可以借5蚊俾我？我冇錢㗎，真係冇錢啊！嗱，你好自然就做呢個動作啦嘛。呢個時候咧，只要加翻隻手喺度，非常 easy 㗎。咁咧，你可以喺側邊度攞，你可以喺呢邊啦，你可以向前啦 ，OK， 盡量咧好慘咁啦。有冇睇《時任足球》啊？趙薇嗰個，就係嗰個啦。趙薇都係個 top model 嚟㗎。咁我而家可以示範下將幾樣嘢啦去 picture 做埋一齊，令到你見到個 picture 嘅。有陣時候，譬如我哋有個眼神啦，有個我哋可以試下將眼神啦，同埋收放自己嘅嘴，同埋汗背做咗出嚟。咁係點樣咧？眼神啦，收放自己嘅嘴。然後仲有嗰個汗背啦，係咪好靚呢個動作？第二樣就我試下用呢個超級 V 面再加個好奇怪嘅手，好唔好 ？OK， 第3個仲有啲咩啦？仲有啲咩啦？諗唔起喎，仲有啲咩啦？頭同身嘅比例同埋嗰個好高竇嘅呢個表情啦，係啦，高竇嘅表情啲落上面啦，咁樣頭同身比例。係咪好有力量美啊？見唔見我頸嗰啲㗎嘛？咁咧，所以咧呢啲咁嘅技巧咧，你哋學識咗之後咧，要學下自己咁樣將 A 同 B 混合拼埋一齊用咧，就唔好淨係做 A，淨係做 B。一個 top 嘅 model 咧，如果可以嘅話咧，係可以 A、B、C、D、F、G。啱啱我提過個7個技巧咧，同一時間去表達晒出嚟㗎。咁所以希望咧，我以上啱啱講嘅咧，都可以幫到你哋咧，學下點樣喺影平面眼照上面咧，可以做到個 top 嘅 model 啦。But you know, ain't nobody can do it like me because I'm top model and nobody can do it like me because only me is the top. I'm the top model. 我是個跳模來的，你知道的。還有我知道，進來了很多台灣的朋友都有看我的影片。我想所以說呢，我不驚訝，因為我這麼紅，我比較我現在問題，我說什麼？我呢一直都是這麼有名氣的一個女生啊，我是火之者呢。然後謝謝你們呢一直看着我的影片，記住哦，那個呢愛美的女生還是最美的，你們呢也要了好好學習我教你們的東西，知道嗎 ？OK， 好啦，講翻中文啦，我唔知自己講咩，啱講啲普通話真係 free and back 咁唔緊要啦，我啲 language 咧係咁噶，我吹啊啲人就中意睇我啲片啦，咁咧所以咧我都唔知自己講咩，好興奮啊！而家出晒汗，夏天熱死啦啦，真係好 hot 啊！咁所以咧今次呢個咧我個 beauty channel 咧教大家點樣做 top model 去到呢度啦，下一集我會同大家分享一個你哋好想學嘅啦，就係 catwalk， 我將會教大家點樣去行 catwalk。下一次的影片我會教大家如何走呢個 catwalk， 一個 catwalk 嘅一個小秘訣，告訴你們 OK。咁你哋要期待下咯喎，咁唔講咁多啦，而家咧我真係好多汗，我唔知你見唔見到啲汗啦，我唔講咁多啦，真係，拜拜。